5月10號同11號呢兩日呢，就係香港南區娛樂節喎。喺香港仔海濱公園嗰度呢，就會舉行呢個娛樂節。咁其中呢，有一項嘅活動呢，就係參觀呢個香港仔魚類批發市場。今朝呢，我就一早去咗參觀呢個魚市場喎。呢個娛樂節呢，就可以了解多啲漁民嘅文化啦，同埋佢哋嘅活動啦。我本身咧喺南區度長大嘅，咁我細個咧就住喺石排灣啦，跟住婆婆咧就喺田灣，咁我都住過鴨脷洲西村啦，住過利東村、華貴村同埋海怡半島嘅喎，所以咧我對南區就好熟悉嘅喎。不過咧呢個香港仔批發市場咧我就比較陌生啦。今日咧就好開心可以參觀呢個魚類批發市場啦。我哋集合咗之後呢，就上 office 嗰度呢，就換咗一個鞋套套住對鞋嘅，跟住呢，就落咗其中一檔批發檔呢，去參觀佢哋嘅海鮮喎。海鮮檔嘅老闆呢，就介紹佢個檔口入邊啲海鮮俾我哋認識喎，同埋呢，教我哋點樣揀一啲新鮮嘅當造嘅海鮮。老闆咧就攞咗呢條鯊魚咧俾我哋睇喎，佢就話鯊魚咧嗰個動力咧就好強。老闆咧就介紹一啲魚咧係我哋平時比較少見啦。咁呢隻咧就係佢就話李嘉誠咧就成日落嚟咧就買呢隻魚嘅。呢隻魚咧叫白頸魚，咁佢個頸咧就有一撇咧白色嘅。另外，老闆都講咗一啲特別知識俾我哋知道喎，就係咧泰國有啲草蝦咧，佢運輸嘅時候咧就用一啲低溫嘅水啦，就將啲蝦咧凍暈咗先嘅。咁佢運輸途中咧係唔需要用水嘅，就係用發泡膠咧就可以保存嗰個凍嗰個溫度啦，就可以運輸噶咯喎。呢隻咧就係石松魚啦，老闆就話如果做完手術之後咧，食呢隻魚咧就可以幫助身體咧快啲康復喎。不過咧要做完手術1個禮拜之後咧，先可以開始食呢隻魚嘅喎。另外，老闆就介紹咗一啲石斑仔啦，不過佢就唔推介咧食呢啲石斑仔，因為雖然佢細條啦，但係肉質咧就比較柴嘅。海鮮檔入邊咧有好多雞泡魚喎，老闆就話咧香港咧就唔可以賣雞泡魚嘅，所以咧呢啲雞泡魚咧就愛嚟放生喎。不過佢細個食嘅時候咧就覺得好甜，不過咧香港就冇得賣冇得食。除咗日本之外咧，韓國都有好多雞泡魚嘅料理專門店嘅喎，而我咧就喺韓國試過一次啦。呢段時候咧就係休漁期啊，所以咧其實冇乜魚可以見到啊。咁但係咧啱啱我哋咧就見到有漁船咧係運啲魚翻嚟。另外老闆咧教我哋點樣買魷魚啦，咁佢就攞咗一隻好新鮮嘅魷魚俾我哋睇喎。咁其實咧喺街市咧我真係揾唔到咁新鮮嘅魷魚咯。咁啱咧就見到一批池魚咧翻貨，咁其實咧我哋咧唔可以直接喺批發市場嗰度買海鮮嘅，咁我就搭老闆單啦，我就買咗1斤池魚翻屋企食嘅。雖然咧呢個參觀活動咧只係1個鐘頭，但係咧我就覺得我學咗好多嘢。呢個活動除咗參觀香港仔魚類批發市場之外呢，我知道仲可以咧坐船咧去呢個太白海鮮舫度參觀嘅喎。呢個娛樂節咧就去到聽日11號嘅，如果大家有時間呢，都可以入嚟南區去參加呢個活動嘅喎。